好啦，今日睇下睇唔睇得明啊？加一個字咧就可以崩壞一個廣東歌啦。水泥菩薩我好中意啦。呢個虛槍嗰個幾好啦，到此為止血。玻璃心之城我都覺得幾 OK。二等手天使 Joey 呢個勁啊，樹大招風紀呢個勁啊，心急人上床比後邊有勁啊，比心急人上呢個都勁嘅。詩中有啲癲啊呢個。詩中無厭贏啊，其實似係一個成語添喎，我覺得。伸縮自如的勝率，哇！普京度眾生都好，神武球有咗術，哇！呢個黐線。呢個改到咧，我都唔記得咗究竟本身係咩咧？究竟呢個就係加咗落去嘅咧？今日依家都要料喎，要料級數。恨嫁也講資格，幾好，我覺得呢個幾好㗎。最佳位置 Q， 最佳位置 Q 贏呢個贏。皆大牛歡喜，我幾滿意呢一個作品。贏呢個贏，阿拉伯白女郎，竟然呢個有分喎，你是我的西女有啲。呢個好勁喎，以為你呢個諗住爭攞獎㗎咯喎。唔係啊，我最中意阿拉伯白女郎。嗰個意境係勁啊，我覺得。係啦。學明總話齋，你一講呢個名就諗起想俾邊個唱。劉德華。